我終於可以鬆咗呢一啖口氣啦。同埋跟住落嚟好多嘢，當然唔係話咁快正數，但係好多嘢都好正面，好多財路好似一路嚟緊所以我都好感謝你當日嘅鼓勵，同埋點講啊，所有嘅你嘅説話令到我可以一路撐住呢段咁難過嘅日子，多謝晒你，多謝晒。我上去呢度就幫佢上住啦，去祈完啦，咁祈咗之後上完香咧就去再應該3月底前會放翻俾佢筆錢咁樣咯，跟住好似話嚟緊仲有張票係4萬幾蚊嘅，因為佢都有做介紹俾人哋做保險啊嗰啲，即係買單嘅，買啲 GI 嗰啲單啊勞保。咁變咗好似又有消息話會有票收咁樣咯。但係問題係咪真係要有呢啲工具，同埋你要識得解釋呢啲工具㗎嘛？當然啦，係啊，我就係解釋呢啲工具嘅。但係如果冇呢啲工具得唔得咧？得，但係你要修行咯。哦，咁啊難咯。以前硬住，好多負能量。跟住個人就有能量加持你啊！Sita 嘅能量加持你。係啊，唔係佢自己本身開唔，佢本身都係一個有修為嘅。不過之前佢啲塞住咗，而家通翻啫。佢之前嗰個面色啊，死而家硬好多，係啊。硬住到呢度頂唔順啊，係啊，頂唔順嘅痛啊。仲有咧好多負能量。跟住我哋日日，而家就唔同晒啊。佢話你日，我已經到咗呢個境界㗎啦。係啦，修行呢條路咧，一路行，冇人陪你，你都繼續行到成功為止。係啦，有呢個諗法。係啦，有呢個諗法。人間就係道場，我哋每個人嚟到人間都係。所以咧就環境真係好，真係好重要。之前我真係好多嘢放唔低，係啊，好多嘢睇唔開。今日打開咗。係啦，你打開晒，所以我已經開咗。成個能量場。我家姐又係我邊啊！多謝你分享。你個面撐緊咗。嗰陣已經係冇咗。而家好我日日冇。係啊，我日日成日冇。佢直頭係成個能量場係唔同咗啊！而家你哋知㗎係咪？嗱，你可以做證啊，你可以做證。阿師天媽嘅解碼係非常之有睿智，非常之有見解，好準確。